大鸠 DC 度今次要介绍一架 Tiny 35号 E48 嘅一架巴士啦，就呢、這个，咁就唔知系咪反光都想，咁就呢一款啦，咁就应该未介绍，冇介绍过，咁就俾我介绍啦。就35号啊 ，E48。后面有大有炸子啊，都点解冇嘅？讲唔讲好咧？我唔讲啊！即系睇咯，反光玩法。2013年为咗成一公司为咗成立80周年，就九巴咧就出咗8部不同型号嘅巴士啦，采用复古涂装啦，就其中2部采用仿照上世纪嘅80年代嘅丹尼士彩学彩，同埋呢个黎利兰胜利型嘅巴士，就即系胜利型空调版嘅实验巴士啦，系造型车身咧就系。特意涂上怀旧的九巴厂表，咁啊呢度啊，呢巴士系英国艾山大大艾山大丹尼士啦，啊，双层E48嘅巴士系咁啊，2005年首度面世啦，2010年就系。香港延伸啦，咁就成为本地第一款两轴低地台双层空调巴士。九巴为取代，即系取替六轴退役嘅旧款巴士啊，即系旧款短阵三轴巴士。2012年引入第二批E400嘅。巴士啦，就应该系呢个吓，唔系诶，有其实好多架路线，好多架吓，包括有啊，包括有呢个吓呢架复合版，即系呢架复合版啦，咁就两架唔同，两架唔同啦，复合版同都系复合版，不过唔同年代嘅先。2012年啊，唔知啊，系咩啊？好多款都唔同啊！有事不如拆嚟睇下35号咁就啊，拆嚟睇下啦。唉，好多嘢啊！个盒就唔要劈埋一边，个盒都系要个包装快拆嚟睇下。哇，好靓！我卡咗劈埋一边唔要啦，吓、就收埋，收埋个盒。就呢个嘅66号大兴嘅反光，66号系大兴嘅，就学黑板嘅巴士啦。廿二四八次，咁出埋啲复合版，咁点解系有呢啲咩？呢个咩废啊？唔知咩废章啊？呢个黐线，喺两架巴士都有噶，吹到个浆，佢两架巴士都会有，系两架巴士啊，都有啦，吓。都出得个奖啦！其实两架巴士都几型嘅呀，都吓几型嘅呀吓，复合版两架复合版嘅巴士吓，真系 OK 啊！几靓啊，石头！
我今次呢架嘅 Tiny 三五号嘅复合版 E400 嘅巴士就介绍到嚟呢度啦，咁就下次再见，氹一啲圈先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